歡迎大家收睇民主黨呢個節目，我係劉慧卿。今日咧我就有個稀客，亦都係我哋咧新聞界嘅老前輩啊，就係啊 Michael Chougani。Hello Emily，Hello。中文咧就叫做有啲花名嘅叫煮咖喱啊，咁其實咧就叫做煮簡寧。係啦。咁我咧就問過啊，頭先未開場就問過阿 Michael，咁我話仔係咪講英文？咁佢話唔好啦，講中文都得啊，佢好掂啊啲中文。我話隨便你啦，一係英文一係中文都好唔都緊要。 problem。喂，唔好中英夾雜嚇。唔會。但即好似你講，如果真係問咗你，你唔識用中文講，你講晒英文啦，就唔好講一句一隻中文咁咯。咁就唔會，咁就唔會。咁啊真係好多謝 Michael 嚟嚇。多謝你。咁啊，我先幾個禮拜咧，我就同埋 Michael 就同埋另一位上過我節目嘅，亦都係前南華早報嘅總編輯阿黃向偉，而家係教授啦，喺浸會教書。咁我哋三個咧就喺外國記者會啊 FCC 就飲嘢，咁啊擺咗幅相上去，哇！咁啊好多人，哇！喂 ，Michael 翻咗嚟啊！媽媽又話佢移咗萬有呢條路，哇！我話冇嘈，我請佢上我節目，俾佢講俾你聽佢係咩嘢。咁樣佢話頭先問我，咁今日傾咩？我咪冇嘢，咪傾香港今日咯。今時今日嘅香港係點？咁你唔可以話俾我聽，你唔知喎，因為你翻咗嚟咯喎，你睇咗一輪。翻咗嚟幾個月啫，唔係幾月。都好犀利，又冇俾人拉啊，係咪啊？咁所以嗱，首先話俾啲觀眾聽眾聽，你唔係咪移民先？係咪走咗㗎啦？我2021年咧就離開咗香港，嗰時我就做到太攰啦，做咗好多年啦，又做南華早報，又做信報，又做 TVB 中文英文，又寫頭條日報，咁我真係太多嘢啦，咁我就真係頂唔順。後尾我就話咧，真係唔得，我要休息下。咁我啲家姐啊、弟弟啊都話翻嚟美國啦，翻嚟睇下啦。佢哋喺美國嘅，喺美國。咁後尾我話好啦，咁我就2021年4月定5月咧就離開咗，全部都唔做啦，淨係 keep 住頭條日報係咁多。咁跟住又得咁留咗喺香港，留咗2個月。咁8月咧我就飛走咗啦，翻咗去美國。咁啊，即係幾時8月啊？即係嗰一年啊，2021年8月，我就4月定5月咧就唔做啦。唔做咁啊，留咗香港。停多幾個月，就喺度行下山啊 ，enjoy 啊，探下朋友啊咁啦。咁然後8月就走啦。咁係咪移民咧？你算唔算係移民啊？點解移民？不嬲都係美國人嚟嘅，我移民不嬲都係美國嚟嘅，所以1980幾年我已經移民咗㗎啦。哦，移民咗去咗美國㗎，所以你而家係攞美國護照嘅。係啊，係啦。喂，咁嗱，你而家翻咗嚟幾個月啦？2個半月。2個月。2個月，咁好多人就話：喂，咁佢點啊？點睇香港啊？咁啊，我梗係要請佢上嚟講俾你聽，佢覺得。而家香港係咪仲係有自由、新聞自由、其他自由各樣嘢？你覺得點啊？咁即係有冇嗱 ？Number one，我要解釋俾你聽下。我離開咗香港咧，都有3年咯。OK， 咁我翻咗嚟啦。我哋知嘅，你而家講你自己睇到嘅啫。有冇自由咧？我就可以答，但係咧我就唔可以答得好清楚。點解？因為我冇香港做嘢啊嘛，我而家唔寫啊嘛。你又寫嘅？你話頭條咩？頭條報唔係講政治㗎。係講咩啊？即係講啲 lifestyle 啊嗰啲嘢嘅，即係食啊。我都叫你唔好中英夾雜㗎啦，講啦講啦。就係嗰啲嘅啫嘛。好啦。咁你話有冇？好似你都 send 咗個 link 俾我睇啦，係咪啊？就話嗰啲幾個高官都有啊嘛，係咪？梁美國都有講啊嘛，係咪啊？陳國基都有啊嘛，兩個都有講。嗰個係律政司司長，係啦。阿林定國同埋你話佢上過你節目添啦。以前喺 TVB 嗰陣時嚟過節目。係咯。嗰陣時佢就唔係唔係做政府嘅嗰陣時。嗰陣時佢係大律師公會主席。係啦。咁咧另外就陳國基都有講話係啦。係啦。都可以有新聞自由。即係可以批評政府，咩都可以做嘅。係啦，咁你信唔信佢啊？嗱，咁信唔信咧就好難講，因為點解咧？好似你上一次請咗阿 Professor Wang 啊嘛，黃教授啊嘛，黃教授係啦，咁佢都話咧有冇你咪試下啦。試啊！喂，試咗冇你大鑊，你真係走去咁要我嚟探下你啊嗰陣時。咁我就話你試下，咁邊個夠膽試咗？邊個夠膽試啫？係咯。咁我就唔
冇個地方俾我試，因為我都唔寫嘢而家係咪？唔寫嘢啦係嘛我又冇做電視，我又冇寫啲政治啲嘢。咁我淨係寫你估南華早報肯唔肯登咧？我呢時候要問佢真，我點知啫？你問下 Tammy 啦，我真係唔知啊呢啲我。咁你點啊？你翻到嚟舒唔舒服啊？周圍翻行啊，嚟就舒服同啲老友傾嘅，下咁我偈啊。就我就覺得係同啲朋友傾偈啊，去飲下酒啊，食下飯啊，咁我就即係 feel 到個香港係有變咗嘅。點樣變啊？即係變咗咧，就唔係我以前認識嗰個香港啦。即係好多人咧就好似走咗啦，唔喺度啦，OK，離開咗香港啦。咁就好多，如果譬如喺中環行咧，就好多人哋講普通話啦。咁呢啲就係即係總之唔係我認識以前嗰個香港，我喺香港出世㗎嘛，right？咁我就覺得呢個唔係，即係就變咗係好定衰，我就唔知。呢個我唔會評論，OK？有啲就話好，有啲話衰，我唔知，OK？但我就覺得咧係有變咗，係咁多咯。咁就係好多人咧就好似阿林就嗰啲話可以夠膽講嘢，你可以冇問題㗎，但係好多人就唔想講咯，就係咁咯。唔想講，點解唔想講咧？呢啲唔知啊，或者佢驚，或者覺得不需要講啦，就咁咯。係咯，所以就因為其實嚟緊呢個禮拜六外國記者會啊 FCC 就會有全日嘅嗰啲論壇啊，嗰啲咩講做新聞嘅。係咯。咁就即係睇佢哋傾下都好嘅，即係嚇喺香港啊點樣做新聞去報大陸啊，香港自己點搞啊，會即係所以就即係你會唔會諗住翻嚟住啊？咁樣有冇搞錯啊 Emily 翻嚟住？你知點解啊？你好似講到呢度係唔知咩地方咁啊？唔係啊，即係佢唔止話頭先話香港係變咗呢個就係冇人可以反對嘅，唔可以話唔係嘅，係咪？但係咧就除咗嗰度咧就嗰啲租金就太過貴啦，係咪？咁我就俾唔起。喂，你未走嗰陣時，我聽到你講都話貴㗎啦，你都嘈到牙牙聲㗎啦，係咪啊？嚇！你投訴嗰啲租貴啊？係。而家都係貴。喂，而家仲貴過以前啊！唔係啊嘛，而家話跌咗啲㗎咯喎。你發夢咧，你點解係啫？我而家住一個 service apartment 喺西灣河。係。唔緊㗎啦，差唔多幾遠㗎咯，喺西灣河。幾大啊 ？studio 嚟嘅咋，好似酒店房咁嘅咋。酒店房幾多錢啊？3萬。3萬蚊啊！哇，係咪又有會所，又有游水池，又有好多嘢啊？佢有一個細細嘅游水池，有同埋咧，佢係 service 即係包括埋咧。佢同你執房啦，執房一個禮拜一次。一個禮拜一次啊！同埋咧，有冇早餐包啊？有，不過就睇你。咩叫做早餐咧？如果你話真係食個 full breakfast，梗係冇啦。佢俾麵包啊，俾啲一個包啊，係咁咖啡咁就係嗰啲。不過最好就邊度咧？佢6點會開始有個 happy hour，一係飲酒就白酒、紅酒就免費㗎。咁啊鬼唔知咩？同埋有啲小食啦。咁你所以你咪去咯，你係最中意嗰啲。33600蚊啊！哇！真係好離譜啊！咁就覺得我以前喺將軍澳咧有3房。都冇細3萬啊，係咪啊？23,000係咪啊？喺天順第一期23,000，飲埋個海景。我而家都有個海景嘅，飲埋個細咗個露台嘅。哇！3萬幾蚊都好貴，梗係貴啦。喂，你話你係美國人啦嚇，由美國你去咗美國都住咗一大輪，咁後來你又去咗台灣。以前有住過啦，我以前喺華盛頓首都住過7年啦，跟住去咗 Seattle 住咗5年啦，跟住翻嚟香港做嘢啦。係啦。咁今次離開咗咧，2001年咧就住咗2年半啦，喺美國啦，兜嚟得，跟住就去咗，跟住我悶啦。去咗台灣。去咗台灣，喺嗰度住咗半年，跟住翻咗嚟香港。哇！你好似塊葉咁周圍飄。係啊，我而家冇屋㗎，我真係冇屋㗎。喂，你美國咁熟，而家就嚟大選咯喎，你有冇咩睇法啊？你話香港係咪應該好擔心咧？我覺得應該就要睇邊個贏，睇邊個贏。如果阿拜登贏咧，就照舊，OK，好似而家咁樣。都係麻煩㗎啦，而家都有話要制裁呢個，要嗰個。係啦，但係如果特朗普贏咧，就英文就 all bets are off，你唔可以點賭佢，你唔知佢做乜。呢個人係癲癲地㗎，傻傻地㗎佢，所以佢乜都做得出㗎喎佢。咁你就，但係咧，因為你要記住呢度咧，香港或者中國大陸咧，就唔需要睇住淨係邊個贏，佢最緊要睇住國會。即係國會咧而家就最重要嘅 ，OK？ 因為點解咧？國會咧就乜都冇得傾嘅 ，OK？
民主黨、共和黨冇得傾㗎。OK， 乜都我以前做喺 Washington DC 嗰陣時乜都有得傾㗎。OK，即係傾完拗完咧就拍膊頭啊，傾下偈啊，咁就 OK 㗎。咁佢針掂數咧就可以通過㗎。而家就唔而家就唔得，而家就唔得，除咗 one 一個就得，關於中國就得啦。中國就即係大家都反對嘅。唔係，係啦，所以你話如果民主黨、共和黨或者要通過咩法律啦，都拗撐死嘅 OK。但係如果你話講到中國咧，兩邊都可以一齊會通過，而家咪通過咗咯，好似 TikTok 個咪係咯，TikTok 個咪係咯，一次過就通過晒啦，就係咁咯。所以而家你睇住咧，你要睇住咧，國會咧好多人唔明白咧，國會咧係有一個好大嘅 influence 喺個總統嗰度㗎。咁梗係啦，喂大佬佢揸住條頸咩？國會你提出啲嘢都過唔到，啲錢又冇，乜都冇，最近佢先過到俾烏克蘭同埋以色列嗰啲錢啫嘛。所以你睇下拜登咧，佢咧就話佢自己用 TikTok 㗎喎，佢自己用 TikTok 多人睇啊嘛。但係咧，國會咧兩邊啊嚇，即係 House of Representative 同埋 Senate，即係眾議院同參議院啦。係啦，兩個都通過咗，咁佢咪即刻簽啦。佢講到明簽啦，佢都係想，而且因為係紮埋一嚿，好似棵聖誕樹啊嘛。係啦。又 TikTok，又以色列，陣間又烏克蘭，乜都齊晒喺度啦。咁後尾係啊，佢就簽咗，但係咧佢即係國會咧就要係都要佢通過，所以就擺咗喺個好似你講嘅聖誕 post 嗰度啦，包括好多嘢啦，就係咁咯。係咯，唉，其實咁你話係咩事啊？你又咁學你話齋好多人走咗啊嘛，香港係啦。咁其實係咪人咧？唔係好多香港人去美國喎，我留意。去英國多咯，英國就 BNO 啦，台灣都多啦，台灣都多，台灣人啦，另外就加拿大啦，或者澳洲啦。因為美國唔係咁容易入去㗎，美國好難㗎，最難就美國㗎，係咪啊？唉，梗係咁麻煩，我都即係最難就美國 OK。咁如果你美國你 apply 咧，好難入，好難可以攞個 green 綠卡㗎，唔容易㗎。英國就 BNO 啦，係咯。台灣以前都容易，而家就唔得啦。佢唔信香港啲人，就係唔信。佢覺得好多好似係間諜啊，或者我識咗好多嗰啲同嗰啲中資機構啊，啲咩做嘢嗰啲，佢當你係即係幫共產黨。你覺得啱，因為咧我就喺台灣做咗半年啦 ，OK。咁跟住咧就我識咗好多啲朋友都係香港人嚟嘅，佢哋就唔係講政治啲嘢嘅 OK。佢就一啲政治都唔講，佢就開個糖水鋪頭啊、咖啡店啊、點心鋪啊，係嗰啲嘅細間。咁佢開咗咧就當係投資咁個 OK。咁啊等佢嗰個台灣收佢做 permanent resident 咁啦，俾居留權佢啦。係啦，俾居留證。但係好耐都冇㗎，有啲。以前咧就係2019年嗰時咧，香港有好大問題嗰陣時咧，好多個去咗咧，即刻俾佢，即刻俾佢，所以咪即刻俾佢。後尾就贏咗啦，後尾就冇啦。蔡英文就係咁大件事啊，真係就冇咗啦。咁就冇咗啦。咁就而家咧等咗好耐都等唔到，後尾就揚咗個 BNO 飛咗英國咯。係咯，真係好慘。咁所以就係有啲香港人係真係硬係唔係好安心啊，所以要離開咯。但係佢呢啲就唔係話唔安心嘅，佢就想揾個新嘅地方住生活咁啫嘛，係咪？因為好似你好地地無端端揾咩新地方住啫 ？Maybe 好似我咁唔安心啦，係唔係啊，Emily，你驚啊，唔好講啦。Emily 聽我講啊，我喺台灣係Chinese New Year 嗰陣我喺台灣㗎 ，OK？咁我啲香港朋友個個翻去香港過年喎。佢點會唔驚嘅？佢唔係佢翻嚟過年有乜緊要啫？就係咯，佢唔係喺度住啊嘛。佢唔喺度住咁就係。你而家都係咁翻嚟企一陣啫。咁啊係，咁啊係。即係算啦，呢個唔緊要啦。總言之，即係你覺得香港就唔同晒啦。即係佢有啲就同，有啲就唔同啦。咁我就即係譬如你睇啲新聞咧，就而家嗰個國際嗰啲學校咧，就多咗好多本地香港啲人入咗去喎。從來都多㗎啦，而家就多咗好多。係。咁人哋問佢點解啊？係咪因為你要即係 local 啲學校咧，就要學國安法啊嗰啲嘢啦，要外國嗰啲嘢啦。咁有啲就話係，有啲就唔係啦。咁你所以我覺得咧陳國基嗰陣時佢尋日定唔知前日講話有新聞自由㗎，佢係做完咗嗰個
外國嗰個咩係啦係啦，咁先講。咁呢個講真係好事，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喎。有啲人可以信，有啲人可以唔信啦。即係 up to 你，你可以選擇嘅啫，係咪？up to you。咁啊，梗係啦，你信唔信啊？因為同你講咧，我就信又好，唔信又好，即係對我冇乜影響，因為我唔寫嘢咁啊。而家係咪？我唔講呢啲嘢噶嘛。咁我你而家咪喺度講緊。我講就我講得好，我講就係唔係話信唔信你啊？我就唔關我事，因為我唔寫嘢嘅而家。即係你覺得寫嗰啲咧就要小心啲啊！即係我即係唔寫嗰啲咧就是但啦，咁啊。你唔寫嗰啲咪 OK，你寫嗰啲就唔係話特別小心嘅。你可以寫，跟住就話你可以寫得，你可以鬧政府㗎，可以鬧㗎。跟住就話你叫我，你話得嘅喎，咁我鬧啦。你可以咁噶嘛？鬧完咗咩事？你揾佢哋咩？嗰陣時有鬼用啊？係咪出咗事？咁唔係咁嘅，你出咗事拉你嗰陣時上法庭話佢咁講嘅喎，咁咪得咯。有冇用啊？你估嗱有冇用就係噏住嗰啲法官啦。法官梗係以為你黐線啦，佢咁講。咁你嗰個黃教授都可以講噶嘛？呢喺節目都係咁。黃教授都俾人鬧啦。邊個鬧佢啊？誒大把人鬧，又有人讚佢，好爭議。香港而家乜嘢都係，就算你而家頭先講嗰啲嘢，都係好爭議㗎啦。有啲人就會話啊好嘢喎，有啲佢正衰人嚟㗎，咁有辦法啫。咁啊係咁㗎啦個世界。即係我2021年我離開咗嗰時咧，我辭職咧，辭 TVB 啊、無線能夠早報、信報啊。咁跟住咧有好多記者揾我，好多真係好多明報啊，好多HK Free Press 啊，好多人揾我。做咩啊？就問我點解啦？問你點解走？係你而家喺度答下啦，雖然佢哋唔喺度，唔係嗰陣時睇嘅。嗰陣時已經出晒街㗎啦。你而家講多次啦，係。唔係咁嗰陣時我就話，好多人話係咪因為國安法？我話唔係喎，我2021年先走嘅喎。國安法就唔係嗰陣好似2020年㗎嘛，係啦，我2021年。咁係咩原因咧？即係我就覺得好似好大人睇咧，你根本就嗰陣時我就講話香港變咗，香港變咗，人都要變㗎啦，咁就係。係。咁唔可以變啦，我就講咗呢句嘅啫。我變咗乜鬼嘢先得㗎？咁呢啲就係睇你點睇啫嘛，係咪？你點睇啊？你話？我話香港變咗咧，就係頭先我講嗰啲啦，翻到唔認識以前嗰個香港啦，係咁多啫。點解唔認識啫？就係有啲。我答咗你啦，Emily，即係好多我啲朋友就移民咗啦，OK。係走曬啲人嚇。好多朋友走咗。報紙又唔敢講嘢。報紙敢唔敢講嘢就 up to 佢哋啦，OK，up to 佢哋夠唔夠膽講啦，係咪？咁嗰啲就係即係我問咗好多人咧，就唔係話政府唔俾你講，嗰啲報紙老總唔夠膽出，都有咁個可能嘅喎，都有咁個可能嘅喎。係啊，阿黃教授都咁同我講嘅喎，佢都話係啊，佢都話唔係話你冇新聞自由，但係咧夠唔夠膽出咧就另外一件事。咁你要問另外一個，即係逐個老總問啦，我唔知。係，真係總唔知啊！真係，唉，不過都係，照樣都有幾百萬人住喺香港嘅，嚇。咁啊係。你都仲有啲親戚喺度㗎，唔係走晒㗎，係咪啊？有唔多啦，唔多啦。多數個個都係離開咗香港好多年。咁我啲親戚全部都一早已經移民咗好耐，仲早過我好多㗎。我係最尾嗰個㗎。我留咗喺香港，因為我想繼續做。係。咁我留到1980幾年，嗰時我就同我以前個太太，我離咗婚咧就去咗美國住啦，係啦。就咁啦。咁後來又翻嚟。咁我離咗婚，佢而家就喺西雅圖做咗一輪，跟住佢就唔住啦，翻咗去英國咯。就咁啦。咁我就翻咗嚟做嘢咯。咁今次翻嚟幾耐啊？我5月底或者6月初我就離開，就走㗎啦嚇。翻去台灣係咪？你而家搬咗去台灣住啊？唔係，我喺台灣都係 happy 下嘅啫嘛。哦，即係喺美國，即係其實你周圍去㗎嚇。我喺美國呢啲去咗邊啊？我2021年啊飛咗美國咧，去咗加州，去咗德州，去咗 Atlanta Georgia。Atlanta 去咗 Indianapolis， 跟住去 Delaware， 跟住去 New York 住咗半年，跟住 New York 飛翻去加州，我飛嚟飛咗2年半啊！你知唔知啊？係咪好開心咧？
係咪好玩咧？見到啲屋企人又唔使交租啦，即係即去邊度住啊？咁我屋企人住啊，咁同佢哋啲嚇，同啲親戚住啊。咁個個一大屋噶嘛，幾層噶嘛，有一個後花園、前花園咁咪幾好，係 happy 啦。咁就 OK 啦。最多去超市，我出錢買咪得啦，咁簡單啫嘛。所以跟住我就去咗，同我住咗太耐啦，跟住去咗台灣住咗半年，留咗半年。嗯，住喺台北啊？台北係啦。咁我就認識咗好多香港啲朋友。係。咁個個都係做啲小生意啦，咁啊認識。有啲係開啲台講嘢嘅喎，有啲係 YouTube 嘅，咁有幾個咧就嗰啲就好多個㗎，譬如嗰啲黃毓民啊嗰啲就係做 YouTube 嘅，嗰啲就佢哋唔翻嚟香港㗎啦，佢哋嗰啲就係嘛？我諗佢哋唔會翻啦，咁就係佢哋啦，沈旭輝啊嗰啲啦，但係我時同佢食飯傾偈嗰啲就係我啲香港朋友喺度做小生意嗰啲啦，佢哋唔做政治啲嘢㗎，佢哋唔冇 YouTube 㗎，佢哋，淨係即係 happy 啊，去有個點心鋪啊，去上 happy 點心啊，又平喎。好鬼死平過台灣食嘢，真係好平㗎。住嘢都平啊，係嘛？好平，真係平到不得了。咁佢啲人工都好低嘅，咁就。咁啊係，咁我同一個朋友好耐喺 ATV 同佢做過嘢㗎，亞洲電視，佢就已經去咗台灣做咗好多年㗎啦。OK，即係佢太太係台灣人。咁同佢去一個好靚嘅意大利餐廳食嘢，叫咗個好大嘅沙律 Caesar salad， 一個好大碟 pizza。一個好大碟 pasta， 加埋晒咧250蚊港紙，得唔得啊？梗唔得啦，係咪啊？一個就得。咁咪係啦。咁我上個禮拜六去咗香港仲有遊艇會啊 ，Aberdeen 係 Marina Club 啊，有人生日請我去啊，每一位1500蚊啊。你係咪貴啊？你話真係離晒譜喎 FCC 都貴咗啦。係香港啲嘢係貴嘅，你話比台灣又好，比大陸都係啊。係咯。不過深圳點解我走咗深圳嗰又？你又入咗去深圳啊？唔係啊，我香港人啊，到 weekend 都去深圳玩。平咯，又話平靚正啊嘛。係咯。你冇去過？深圳以前去過，而家冇去啦，冇去咗好耐啦。冇。我個 visa 都冇咗啦，咁我就要由頭申請個 visa， 費事啦。係嘛？因為 what's the point？ 暫時我都冇乜需要去啦，咁就唔去啦。以前我有一個朋友圈喺大陸㗎，個個散晒啦，走晒啦。係咪啊？即係你識嗰啲人都走晒？即係有啲就仲喺台灣，喺深圳。有啲就去咗，有啲係馬來西亞人嚟嘅，翻咗去馬來西亞啦。有啲就係香港人翻咗嚟香港做生意啦。即係佢嗰年佢哋做生意咧，香港。大陸啲生意咧，疫情嗰時執晒笠啊嘛。而家翻咗嚟香港就開咗個小店喺深水埗咯。就咁咯。喂，特區政府咧得閒咧又講下咧，就話叫香港人咧就要去講好香港嘅故事喎。説好香港故事啊嘛。話俾外國人聽喎，你點樣去説好香港故事？你就話俾人聽，冇啦，變晒都唔係我以前識過香港。唔係我喺信報寫過一篇嘢㗎，嗰時我好似喺美國㗎，我寫一篇嘢，我就話咧，説好香港故事 OK 可以，有好多嘢可以好講，我覺得好 OK 嘅。咁我就講到咧，講到好清楚㗎，即係我講緊英文啦嚇。Where there is good, there has to be bad， 明唔明意思啊？唔明，即係點咧？如果你冇咗個比較咧，就淨係你睇唔出㗎嘛，係咪啊？如果你有個畫畫得好靚，好似講 Mona Lisa 啦，係咪？咁你如果個世界冇肉酸嘢，你就唔覺得佢靚㗎嘛，係咪？你有一個 comparison 㗎嘛。咁你講香港説好香港故事可以 OK， 但香港唔係淨係好晒咁，有啲衰嘢㗎嘛，係咪？即係邊？你都要 compare 先得㗎嘛，係咪？咁你點講咧？就係話，我就話咧 ，you must tell the good and the bad。咁人哋先信你啊嘛，係唔係啊？如果淨係講咗個好唔講衰，咁人哋就覺得你即係好難接受啦，係咪？你唔可以淨係説好晒噶嘛。好似而家林鄭覺得話你可以鬧政府嘅喎，可以批評政府咁，咁呢啲咪可以批評。咁好似而家好多人鬧佢有做咗佢嗰啲乜嘢啊？做嗰啲用嗰啲交叉啊咩刀啊，而家就用唔到啦，用木咧揾把刀都鋸到佢斷晒咁。咁你呢啲就係
喂，人哋環保喎。但係嗰啲高官唔識做啊嘛，係唔係啊？嗰啲高官即係佢質地唔得啊嘛，嗰啲高官咁呢啲咪質地唔得啊。quality is no good，咁就係咯，我覺得就係咁咪可以鬧嘅，嗱佢話可以鬧，唔使拉嘅嚇。你可以鬧下林鄭啦，租咗個喺嗰度金鐘度租咗個 office 咁鬼死貴。係啊，你都鬧埋啊，好似話唔租咯喎，好似話。點會唔租咗？佢簽咗個約㗎嘛。個約完咪唔租咯，怕唔知搬去邊啊。不過我聽聞就。咁如果你唔租，你咪嗰個700萬攞嚟裝修咪嘥鬼晒。咁有乜辦法啫？人哋租俾你過世咩？你都係租幾個月、幾年嘅啫嘛。你又鬧阿林鄭，你嗰陣時都話鬧阿林鄭，阿林鄭好鬼嬲你，話你鬧佢。算啦，呢個係歷史嚟嘅，呢個人你可以不理佢嘅。但係我覺得佢就係錯咧。點解咧？就佢可以自己決定租嘅咧？唔係佢決定，咁邊個決定啊？佢話事㗎嘛。佢可能有意見，但係政府決定，政府俾錢㗎嘛。政府可以唔接受，話唔得，租個另外平啲，一樣得嘅啫嘛，係咪？唔知啦，誒呢啲就本來咧就係有個辦事處嘅，我去過嗰度㗎啦。但係得三個位，咁啊有3個前嘅行政長官。我去過幾次㗎，嗰度係阿董請我去㗎。係咪啊？嗰陣時已經退咗休㗎啦，請咗我去嗰度，嗰度好靚。係。我就覺得嗰度咧係有一個好歷史嘅大廈嚟㗎。係咯，嗰陣時係嗰個咩中英聯合聯絡小組啊，又成咁好多嘢。咁但係佢係得3個位，咁又3個都喺晒度啦。咁係咪個個用先得㗎？係咪個個用緊先得？咁咪問下董生啦，你。董生我諗就唔會用啦。咁咪就係咯。咁你煲呔用唔用我唔知啦。嚇！我諗梁振英有可能會用嘅，咁煲呔用唔用我都唔知啦。但係我覺得呢個歷史嘅有咁有歷史。就唔應該變咗一個私人用、前特首用㗎嘛，係咪啊？你話佢應該變咗做博物館啊？拎俾翻香港入去睇下、參觀下，話幾靚喎咁。跟住你咪揾呢3個特首，咪是但揾啲辦公室咪得咯。係啦，揾個大啲俾佢用咪得啦。你呢個變咗做個景點嚇，俾啲市民。而家成日話要揾景點啊嘛，呢個實有人去啦。咁覺得就呢個就真係好有價值。我入去好靚，真係好靚，好靚嘅。我未入過去，我喺門口經過啫。我過去幾次，係好靚。咁佢咧就整埋咗個電梯添喎。整個電梯。因為阿老東要用電梯嘛，咁就咁跟住咧就如果你喺一個唔係喺金鐘租個 office 啊，呢個好似你講放咗佢啦，算啦，OK，個700萬算數啦。放咗佢啦。咁就 OK，跟住就喺筲箕灣啊！邊個話去西灣河？西灣河都3萬幾一個月。嗰啲係 service apartment。如果你喺上環啊，或者西環啦嚇。係啊，咁佢就租個大啲嘅，一係就俾晒4個坐晒喺度啦，嗬。係啊，你真係好嘢，你真係好巧啊，你真係。我覺得呢個就 OK。立法會議員冇一個提出過你呢啲高見啊。No，I think you can do it。搬晒佢出嚟咯嚇。Yeah，you can do it。我唔想得罪話煲呔啊，或者阿蕭亞亮嗰啲，唔係想話佢乜啊。但係呢個係一個好靚嘅大廈嚟，好靚，即係好有歷史價值嘅。應該俾市民睇係嘛，就唔應該佢哋霸住。咁啊係，佢即係好多地方你可以租，唔係好貴嘅啫。OK，即係你睇揾邊個區嘅啫嘛，係咪？咁啊梗係啦，但係佢中意喺金鐘啊。每一個前特首有個保鏢，有個車俾佢用。唔知止唔止啊？唔係一個㗎。2個保鏢。係。咁你就有個車俾佢用。咪咯。咁你去到新界都可以車翻嚟，人哋車你㗎嘛，係咪啊？你唔係自己，你唔需要搭地鐵㗎嘛，係咪啊？佢都唔知識唔識搭喎，嗰陣時都你記唔記得？林鄭啊嘛，都唔識搭地鐵啊，又唔識買廁紙啊嘛，你記得咁多嘢你都嚇？點會唔記得啫？呢啲嗰陣時我喺香港住㗎嘛，係嘛？Yeah，唉，真係。I live in Hong Kong，嗰陣時我喺香港住，我點會唔記得？你唔記得呢啲嘢嚇？阿林鄭都會記得你嘅，因為你鬧過佢啊嘛，我覺得。佢有時我唔止鬧佢一個，鬧咗好多個人。鬧咗好多個人。咪就係。佢嗰次你知唔知啊？嗰次我聽到話去星島啊，咁啊去到星島訪問，咁佢又話：嗱，你琴日未幾時都招呼過我，嗱我都嚟俾你訪問啊咁啊。佢同邊個講啊？佢同個記者講喎。星島係啊，唔係好耐嘅事啫嘛，係咪？即係佢未落任嗰陣時咯。哦，即係咁樣，即係佢好似嗱，即係個問題又係真係人哋招呼，即係鬧佢啦。個係人都鬧過佢。唔係，佢話嗰個報紙鬧佢啊。我個報紙鬧佢。咁我都嚟啦，即係佢覺得自己都好咩啦，係嘛？咁然後又問
邊個喺咩度啊？咁啊喎，即係嗰個即係高級啲咁個。佢今日放假喎，豈有此理！我想鬧佢喎，點解唔喺度啊？佢係咁嘅人嚟㗎。佢就係咁嘅人啦，佢就係咁嘅人。咁見到你，佢都會鬧你㗎啦，Michael。佢係人都鬧，佢係人都鬧。咁多年都唔喺度，翻嚟又鬧我。我唔係鬧佢啊，我講翻佢租嗰個 office 啊。咁唔係淨係一個講，好多立法會議員都有咁講啊嘛。梗係有啦，得啦，好啦，Michael。OK，咁多謝晒，多謝晒你啊嚇，多謝晒睇下你你得閒又翻嚟見下我哋，OK，for sure，傾下偈咯嚇。 多多謝晒，多謝晒，拜拜。多謝，拜拜。咁其實即係琴日林司長就寫文就話其實都仲可以批評政府嘅。咁但係咧與此同時就係上個禮拜六即係記協嗰個即係籌款嘅一個即係表演啦嚇，咁都即係話不可抗力就取消啦嚇。再早前有即係呢個無國界記者入境咁又即係被拒絕啦，有一位成員嚇。咁其實你覺得會唔會有啲矛盾咧？又或者係呢又反映咗其實而家新聞自由喺即係23條立法之後咧，同之前有啲咩唔同？即係你問嗰個問題咧，有啲 YouTube 啲人有講過㗎，都有講過㗎，就話有啲矛盾喺度啦。咁 number one 你就有新聞自由啊，可以任你講嘢，跟住就即係就好似你咁講啦嚇，呢啲又要取消，嗰啲又要取消。咁民主黨好多時都取消咗啲你哋嗰啲 anniversary 啊，食飯都取消啦。咁即係我就覺我呢啲就我就唔知點解佢會咁做。即係如果你想説好香港故事，呢啲就唔好做啦，係咪？呢啲就唔可以。但係有啲人就同我講咧，唔係話政府叫你取消，好多嗰啲酒樓啊唔夠膽同你做，呢個我都聽過㗎。係咩？係啊，唔夠膽同你做。有人同我講咧，有次好似舊年定前年咧，你就係好似係九倉啊嘛，係咪九倉㗎？係。好似九倉係啦，廣東道嚇。係嗰個酒店嗰度㗎嘛，係咪？咁就取消咗啦，後尾取消咗咯。有人同我講咧，就話根本就政府冇叫佢取消，係佢哋自己取消咗。自己唔要賺錢啦。就我覺得佢哋或者驚啦，我唔知啦。即係呢啲就係我真係好難搞，有一個矛盾，但係咧就即係點解會咁做？我就你要問翻高官，你問我冇乜意思，咁我就唔識。I don't know，我唔知點解佢會咁做。但係我覺得如果你話有新聞自由咧，就唔應該啦，就咁多咯。你而家翻嚟啦，可能你啲前僱主都知道你翻咗嚟，咁有冇人叫你回巢？即係譬如話TVB 會唔會叫你翻去再主持一個講英文嘅節目啊？即係 TVB 揾我，冇人揾過我，冇人揾過我。即係就我根本就講得好清楚咧，我唔會做㗎啦，我唔會留喺香港做嘢㗎啦。咁我就即係有人俾個意見我，就唔係 TVB 又唔係邊個，有啲 friend 就話你翻去做啦，一係就開個 YouTube show 啦。咁我話翻去咧做咧我就唔會，因為 number one 好辛苦。OK， 之後所以我就離開咗香港就係咁。我而家就好 enjoy life 㗎，我就好 enjoy。咁我就翻返咧就要即係每一個禮拜兩三次翻返去電視台啊，或者一個禮拜兩三次寫翻啲稿啊。咁我就即係我嗰個興趣已經冇咗啦。好坦白講，個興趣冇，同埋個靈感都冇咗啦。咁我就寫唔到。我想寫一篇嘢俾一個報紙㗎，我寫咗成個月都寫唔到。寫得下，跟住又轉咗個話題，想你講另外啲嘢，最後又寫唔到，真係寫唔到。我 last time 寫咗篇嘢咧，就喺信報，都係有幾個月都有噶啦，就好耐噶啦已經，根本就寫唔到。即係頭條我就可以寫，因為好短，200幾英文字，同埋講飲食啊，去咗邊度玩啊。而家我就講翻啲批評下政府都有嘅。就講嗰個垃圾費啊嗰啲咧做得咁差㗎，咁我都有呢啲有。不過嗰個係教英文嘅，嗰個就係教英文。咁我就寫下啲嘢教佢英文啊，教下啲 idiom 啊，咁樣就揾個機會鬧下政府，話呢啲做得唔好，嗰啲做得唔好，就係咁啦，就係咁啦。如果而家即係年輕或者仲係喺呢一行工作緊嘅人咧，有冇咩媒體你建議
議佢係要做或者唔好做？會唔會話逢親係海外嘅媒體就即係盡量避免啊？因為你即係可能去到好多個地方。呢個問題我唔會答嘅，人哋呢個係佢個 personal 個 decision，我叫佢走，叫佢留喺度，呢啲係佢自己決定，我唔可以俾個 advice 佢嘅，呢啲就好難答嘅，即係我唔可以話，不如你走啦，因為香港唔好彩咁，我唔會咁講。不如你留喺度香港好好，我一唔會咁講。呢個係你自己嘅 personal decision，呢啲就唔關我事嘅。呢啲就即係每一個人決定走唔走係佢哋自己決定嘅。OK， 香港有好多人走咗，佢唔係問翻另外一個人好唔好走啊？佢係問翻自己嘅屋企人啫嘛，係咪係？問翻自己去到外國生活 O 唔 OK 啊？咁佢就問翻自己，決定佢 OK 啦，咁咪就走啦。咁我就唔係話走咗，我不嬲都係美國人嚟噶嘛。我離開咗，我都係冇問可唔可以走啊？咁唔係冇噶嘛。我就話屋企人叫我翻嚟啦，咁咪翻咗去啦，係咁多啫嘛。即係呢個係一個好 personal 嘅決定嚟㗎，好難答㗎呢個問題。可能Michael 你自己都話你係美籍啦。咁首先就係即係可能美國政府都會發出一啲旅遊嘅提示啊，俾美籍嘅公民喺香港或者係中國大陸啦。咁都要叫你哋即係尤其是疫情嗰陣啦，其實就會我記得個叫佢小心啲咁啊，係咪啊？係啦，你係美籍，咁你會唔會擔心？另外就係你又係新聞界又係美籍，你會唔會更加擔心？我今日喺呢度，我喺香港，點會擔心啊？I'm in Hong Kong，咁我點會擔心啫？佢嗰個係 State Department 咧，就出咗個 statement，就話你去香港咧就諗清楚啲咁樣，咁就冇叫你唔好去啊。咁香港都好多美國喺度啊，我識好多美國都喺香港住㗎。之後有啲人同我講咧，佢話佢呢個咧就你嚟到香港你先睇得出咧係咪真係驚？咁即係我就翻到香港就唔做乜嘢嘅，咁就唔驚啦，係唔係啊？咁有啲人翻到香港，譬如走去示威啊嗰啲就有可能會驚啦，係咪啊？咁如果你翻到當係遊客咁翻嚟玩下咁，喂我舊年2023年啊，我9月翻咗嚟香港，10月咧。我家姐個老公，即係我姐夫啦，同埋佢個仔，同埋我個弟弟同埋個老婆，全部都係美國人嚟㗎，住咗好多年喺美國住，佢喺美國出世添 ，OK？ 咁佢都翻咗嚟香港，點解翻咗嚟香港咧？翻到香港玩得好開心，點解翻咗嚟香港咧？因為我家姐舊年過咗身 ，OK 過咗身，咁咧佢咧就即係佢喺美國 cremation 啦嚇 ，cremation 點講個中文？焚化咯，係啦，咁佢嗰啲灰咧就帶翻嚟香港，就點解帶翻香港？因為我成個屋企人咧，即係我阿媽啊、我姐、我阿嫂啊、我弟弟啊，過咗身咧，都係嗰啲灰咧就擺喺香港仔近住海洋公園嗰度㗎，擺喺海㗎，擺落海。我租個船擺落海㗎，咁咧就擺啲花擺落海㗎，佢一樣嗰個位置㗎。咁我家姐佢都要咁做，咁啊翻咗嚟啦。佢哋全部都美國人嚟㗎喎。咁佢哋都知道美國有咁講，但係一樣照翻，因為我哋個 family，我哋屋企人咧喺香港幾代啦嘛，係咪？咁點解唔翻啫？咪翻咗嚟啦。你唔搞事咪冇事啦，係咪咁簡單啫嘛？好，仲有冇問題？下邊你係邊度啊？大紀元哦。我想問下咧，即係你都可能已經係即係掛不就幾年啦，咁你即係會唔會話都有留意到其實香港政策？聽唔到你講得？大聲啲。我想問下咧，即係你都可能過咗不一段時間啦，咁你自己係點睇香港傳媒監督官員或者立法會佢哋嗰邊嘅，覺得佢哋即係做得最佢哋應該要做嘅工作？即係如果你問翻香港啲傳媒點睇立法會嗰啲咧，即係我覺得今日咧，以前咧立法會每次開會都有新聞噶嘛，係咪？或者掟玻璃啊，又話嘈喧巴閉啊嗰啲啊，長毛嗰啲，而家冇晒啊嘛，佢依家冇晒新聞嘅。我想跟立法會講乜嘢都冇嘅，即係冇人講嘅。咁你呢個問題好難答嘅，即係點解咧？因為咧就即係冇咁嘅新聞喺度啊，即係嗰啲傳媒點解唔會寫下謝偉銓講啫？淨係謝偉銓嗰度有，因為俾李家超鬧啊嘛，係咪？嗰度就有，其他嗰啲就冇啦，係唔係？其他嗰啲我睇翻 YouTube 就有㗎，YouTube 就有㗎。好似我睇到何君堯啊，唔知幾日咧就喺立法會唔知鬧緊乜，唔知咩話題，係鬧緊㗎。
咁就有喎，謝偉銓都有喎，但係報紙就南華早報冇嘅喎，英文虎報冇嘅喎，中文報紙我唔識睇，我唔識睇噶嘛，咁就冇啦。咁佢就嗰啲西報就冇，立法會啲新聞就冇嘅喎，真係冇嘅喎。咁我就覺得點解會咁嘅咧？即係，但係我覺得就係因為咧，佢哋覺得或者冇乜新聞價值啦，係咪啊？如果你個個都舉手，咪即係冇乜新聞價值啦，係咪就我覺得就係咁咯。唔知呢啲要問翻個老總，但係問翻頭先嗰度咧，你話即係香港人嗱，即係我就翻咗嚟香港啦，雖然美國人 OK， 但係即係我知咧，好多美國人就冇翻到嚟，即係有啲係驚，咁我就睇翻入境嗰啲人咧，即係遊客又好啦，大部分都係大陸人啦 ，OK。咁有啲咧就係菲律賓人啦，OK，有啲就係南韓人啦，有啲就泰國人。但係西方國家啲人咧就少咗好多啦，我都覺得係，特別美國就真係少咗好多。咁或者佢哋驚咗咧，我唔知，或者佢哋驚咗，睇咗話不如唔好去啦，去到嗰度又冇乜嘢玩咁。以前咧翻嚟香港都去大陸噶嘛，而家佢哋我都覺得唔想去啦，所以大陸都叫佢哋嚟噶嘛，都叫嚟玩啦，冇事㗎，咁都叫佢嚟㗎。但係佢好多個就我諗或者驚咗啦，呢個都可以有係好大可能就或者驚咗就唔嚟啦。咁你全世界好多地方俾你玩㗎嘛，係咪？咁我不嬲都講香港就即係香港而家冇乜嘢俾你玩啊！你做個夜市。咁你做個夜市，我喺台灣做咗半年嗰啲夜市，即係你根本就冇得同佢鬥㗎。OK，人哋嗰啲夜市就係好勁㗎。OK，你香港就去廟街20檔咁啊，篤個魚蛋咁咪，咁你就即係最靚就係個海景啦。OK，海景。咁而家做啲煙花就一個月做一次啊。咁你一個月一次就好浪費啦，我覺得。即係而家時做咧就冇咗個新嘅價值喺度，你知唔知啊？咁就人哋睇到悶㗎，睇煙花。1年1次就 OK， 1年2次都 OK。每個禮拜做，佢話而家好似每一個月做一次喎咁。哇！咁你真係我覺得就係香港要諗啲新嘅嘢要做，即係要揾啲新嘅嘢就做唔到。好耐以前咧就話香港做咗好似三藩一個 Fisherman Wharf， 到底今日都做唔到出嚟。咁即係好多可以做嘅，但係佢做唔到，佢唔識做啊！真係呢個就好可惜啦。咁又好多西方國家啲人唔嚟啦。點解唔去歐洲玩啫？就咁啦。有問題？即係點解啲西方人會驚咗香港？佢哋唔係驚，即係西方即係嗱講清楚嚇。歐洲咧就冇咁個講法個，係得美國有嘅啫。OK，美國就話咧小心啲，咁就係咁多。咁就法國啊、德國啊嗰啲就冇嘅。OK，如果我喺香港行咧，我見到啲外國人咧都唔係講英文嘅，就係講有啲法文都少咗好多啦，講啲東歐啲話啊，就係嗰啲啦，就係嗰啲話啦，佢哋就嚟嘅喎。台灣都係好多，不過台灣就好多美國人，台灣就好多美國遊客，就香港就少咗好多啦，就咁啦。咁我就兩邊我比咗 compare 咗咧，台灣啲遊客咧就唔同香港啲遊客嘅，即係我講西方國家啲遊客就唔同。香港就少咗好多，香港嘅大陸也多，大人都知啦，係唔係？但係如果你想係一個香港係一個真係一個 international 個中心咧，國際係啦，咁你就真係要揾翻啲方法請翻佢翻嚟啦，叫翻嚟啦，係咪？你嗰啲 Hello Hong Kong 啊嗰啲做冇啦，即係就冇咗個效果喺度啦，係咪？你夜市就冇咗個效果，煙花就冇，煙花就係吸引到大陸客，因為佢近啊嘛，冇人搭個飛機美國飛去香港睇煙花噶嘛，係咪？就唔會噶嘛，係唔係？咁就係咁啦。問題，因為頭先你哋都即係有關注到而家即係唔用嗰啲即棄餐具，即係唔用嗰啲交叉嗰個問題，都好似都有啲混亂啦，睇到香港嚇。咁但係特首仲係覺得冇問題嘅喎。但係其實呢個即係香港呢個即棄交叉又攣咗啊，有嗰啲咩盲盒壽司，好似其實連新加坡嘅傳媒都關注，好似即係有啲國際關注咁。其實你點樣睇呢個會唔會都即係而家會受到國際關注咧？係點解香港做同譬如喺美國啊，即係去比較，
其實點解會好似香港有？我好環保嘅，OK， 我真係我好 support 環保嘅，OK。我每一個禮拜咧，我而家住嗰個 service apartment咧，每個禮拜嗰啲玻璃樽乜嘢都係啦，可以回收嘅我就會帶回收嘅，OK。我就行幾步就有個站俾你回收，我就帶去一個禮拜帶一次嘅。咁嗱，我就好 support 嘅，但係睇你點做，台灣都有㗎，台灣做得好成功過台灣。台灣通街冇垃圾桶嘅喎，真係冇嘅喎，即係你要自己包好咗佢自己抌嘅 ，OK。佢如果你屋企有咧，佢就攞落去；你屋企冇咧，佢就有一個車嘅喎。4點鐘、5點鐘咧就聽到叮叮叮叮咚咚咚啲音樂㗎，就倒垃圾啦，咁啊落去倒垃圾啦，就係咁咯。咁做得 OK， 做得好好，我覺得好 support 㗎。香港覺得佢搞得點講咧？我覺得佢搞得唔好。我諗香港咧真係好 support 㗎。但係你唔好揾啲人走出去做下戲，就話揸住個木個刀吉下就斷咗嗰啲，你唔好做呢啲啦，係咪？呢啲就好搞笑啦，係咪啊？你慢慢嚟 ，OK，slowly by slowly，等人哋 OK 咗啦，習慣咗咪繼續做落去啦。你唔需要即刻做噶嘛，係咪啊？佢突然間就做㗎喎，咁做咗20年啦，Michael。我知，但係佢唔係佢而家真係有個法律通過就要做啊嘛。然之後8月1號就做啊嘛，咁咪就係啦。咁你點解唔做咧？咪做得開始做得唔好啊嘛，開始做得唔好啊嘛。咁你如果開始做得好 slowly by slowly 咁咪得啦，係唔係啊？但係佢就唔係啊嘛，佢就唔係。頭先你提到嗰個 foreign investment 啦，上次Emily 就揾咗 Bernard Chan， 佢就話咧 Bernard Chan， 佢就話如果嗰個 foreign investment 係 target 喺mainland China 咧，佢一定會翻嚟香港。咁你點樣睇呢個睇法？如果佢 target 喺佢個 foreign investment 我就唔好熟喎。個 foreign investment 以前就有好多 foreign investment，大陸都有，香港都有嘅 ，OK。而家就少咗好多啦。第二，我覺得咧 Bernard Chan 就咁講啦，因為佢係生意人，我唔係啊嘛。咁佢話：如果你嗰個 foreign investment 係 target 中國大陸嘅咧，就佢意思係乜嘢？外國人就會佢翻嚟香港，因為佢 base 喺香港進入去 China market。以前都係咁㗎，後尾就過咗疫情開始就變咗啦，係唔係？咁有幾個例，我覺得一個例就疫情完咗啦，咁好多個都唔嚟啦，飛機又少啦，又貴啦，飛機又貴啦。Number two 有個人哋好似美國政府就話：你如果你唔需要去就唔好去啦。咁你有幾個 point 咧一齊積埋晒咧，咁個 foreign investment 而家咧，你 target 大陸中國大陸 OK， 但中國大陸嘅經濟係人都知唔係幾好啊嘛，而家係咪 ？It's not very good。佢自己都承認㗎，佢經濟唔係幾好，咁佢就 target 中國大陸 target 邊個 area 咧？做咩生意咧？佢而家就即係中國大陸自己都變緊嚟之前，佢係 change 緊。以前就 manufacturing 做貨啊嗰啲啫嘛，即係 export 去歐洲啊、美國啊。而家就唔係啊嘛，而家 manufacturing 已經唔得啦，好多廠都搬晒去越南啊、墨西哥啊咁樣咯。咁我就唔喺度做啦。咁你 target 啲 foreign investment 係做乜嘢啦？如果你做電動車 ，OK，EV， 但係不過而家太多啦 ，OK， 大陸好多電動車 oversupply 啦，咁你唔會做嗰啲噶嘛，係咪？咁你有啲嘢就做得到，有啲做唔到，睇佢俾你做乜啫嘛。有啲佢唔俾你做噶嘛，咁咪做唔到咯。就咁啫。咁所以我就唔識，因為佢做生意就識答，我就唔識答。I'm not a businessman。好啦，OK，夠啦。唔該晒。好嘢啦。唔該晒。